睇下今日收唔收到通知啲人？黐嘅先啊！搞乜嘢啊？呢度有啲乜？嗰度有啲乜嘢啊？嚇？食咗啲乜嘢？食咗啲乜嘢？嗰度有啲乜嘢？嚇？你又似你。搞唔掂喎！有冇人啊？點解？喂，點解你哋頭先睇唔到嗰個預定直播嘅？我就係話奇怪，點解冇人入嚟嘅？唔大隻啊，好細隻就都。你睇下比起炮 B 就好大，炮 B 幾大隻？你睇下，大佢成1/3啊！好靚，我淨係覺得佢唔可愛咯，又唔覺得靚。打多鋪機先，得一個人。頭先嗰個預定直播係咁等都冇人嚟，所以重新再開個，唔知係咪收唔到通知？唔係我瞓覺好眼瞓好攰啊！紫色滑豆我唔搞掂咗。有人入嚟啦咩？我咪睇唔到。頭先整緊嘢，閃咗一下。係啊，冇人啦，冇人咪覺得好奇怪咯。你又話人哋唔開直播，而家開直播，好嘈㗎佢。
又唔可愛喎，冇炮仔嗰時咁可愛，咁得意，咁乖，好嘈啊佢。總之好似一有人咧，即知道，同埋佢咧細個出世跟佢阿婆佢阿媽一齊咧，即係好似叫咩好黐家，唔慣啊，仲係即係總之冇人嘅時候咪瞓覺咯。你朝頭早睇直播見到佢瞓覺，有人嘅時候嘈嘈拆天，同阿細 B 一樣咁曳嘅，你睇下佢曳到爆，曳到爆，你睇佢。睇下啲留言先，講咩啊？打機，打埋啲無人機。呢個呢個你仲未 reload 翻啊？喂，咁下邊都算正4環定唔可愛？係唔可愛啊！啲數冇嚟睇佢，佢咪喺度望住佢咯。你見唔到佢望住佢啊？俾你睇下，佢望緊佢，佢就喺呢度望緊佢。我唔想俾佢近佢啊！你知佢隻耳仔嗰日咧咪有事嘅，跟住我去咗另外一間，因為咧呢排好攰啊。之前嗰2個禮拜有一日就去咗另外一間鋪幫手啦，跟住呢個禮拜即係啱啱過咗上個禮拜咧，又有3日去咗另外一間鋪幫手啦。但係嗰度嗰個商場咧有寵物店嘅，咁佢咁犀利，第一日咁犀利咧，第2日即刻嗱嗱聲去買咗支耳水，咁跟住頭1日咧就朝頭早第一次，夜晚第一次，咁跟住持續咗2日都係，咁跟住咧第3日咧朝頭早見到佢好啲咧，我就朝頭早唔同佢整啦，我又好攰啦已經，因為3日去咗第2間分店度幫手咧，要好早起身啊，同埋要搭車啊。要搭好耐車啊，咁又要好早起身啦。翻嚟嘅時候咧，成12點先翻到嚟啦。嗰邊又多嘢做啦，又忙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完全係虛脱啦，散咗啦。咁跟住咧喺呢個禮拜咧，又有3日又係要過翻去喎。唉，諗起都癲。咁今日咧，佢就皇恩浩蕩咁樣放我早收啦，跟住聽日就放假啦，俾我唞多啲啦。因為放完假之後嚟緊嗰3日咧，就又去翻嗰度幫手。唉，諗起人都癲咗眼瞓，諗起到，所以我冇乜點樣理佢㗎。同埋咧，佢戒咗奶㗎啦，食飽媽媽奶㗎啦，已經。你睇下佢。食飽咗媽媽奶，咁咪識得食乾糧㗎啦，食罐頭。佢啲尿屎都係啱啱先開始有㗎咋。佢嚟咗係咪2日啊？但係佢足2個月㗎啦已經。唯一嘅仔，好奇怪佢呢胎，一隻雪豹媽媽，一隻雪豹都冇。然後寵女好多女，係得1隻仔，唯一1隻仔咯。我唔要女係因為我費事佢生啊，又要生又，總之好麻煩，我都唔得閒，我唔得閒理佢㗎，我冇諗過要佢㗎，係佢俾我㗎。
佢當多謝當初我幫佢救咗炮仔嘅時候，佢係咪都要俾一隻我㗎？所以因為炮仔個胎呢，8隻裏邊死剩啊炮仔一隻啊嘛，咁我就救咗佢肥肥白白健健康康嘛，同埋佢媽媽做手術嘅時候有照顧得佢好好嘛。咁人哋主人想多謝我，講咗好耐，講咗總之湊阿炮仔過咗嗰個危險期，佢已經講咗話要俾一隻我㗎啦。講咗好耐㗎啦，成年㗎啦，咁快有2個月，係啊，時間過得真快，係啊，有2個月，佢係好似1月9號出世㗎嘛，咁而家3月10幾號嘛，我今朝先喺度計3月10幾號係咪67日啊？好八卦㗎，但係佢曳過炮仔好多。佢哋之前咧睇佢啲花紋咧，就已經斷定佢係好曳㗎啦。咁佢啲紋咧係好多㗎，你見到佢啲紋咧好密集好多㗎，同埋好深色㗎佢啲紋。你呢個電話都影到啲紋深色嘅，你睇下近乎黑色嘅，見唔見到？我話唔好俾隻黑豹我唔要黑豹啊，我要金色嘅。我唔要黑豹，我要金色，你睇下，好深色㗎，啲衰仔。個頭嗰個紋好似似阿豹仔，係咪？個頭嗰個紋好似似阿豹仔。要幫豹仔保住佢，要幫豹，我睇唔到啊！睇另一部機，眼瞓。要幫炮仔保住佢個磁固定健健康康。佢唯一一隻仔咯，黐線㗎！佢本來有5隻嘅，有一隻夭折咗，應該通常最尾嗰隻咧，嗰啲胚胎唔穩定咧，即係唔係完全成日都係咁嘅，一胎裏邊咧，一定係最尾嗰隻搞唔掂啦。咁樣得返4隻啦，嗰4隻咧有3隻都係女咯，跟住有3隻女，跟住有1隻仔咯，又係得1隻仔，好奇怪。以前啲人咧，啲炮咧生咧，通常女少仔多，佢咧亦勁搞笑，女多仔少，仔係得返1隻咯。咁而一隻咧，嗰個毛色啊，花紋好特別咯，佢有個花紋好特別嘅話佢，咁我毛色又特別嘅，有花紋又特別嘅，咁咧。咁咪幫佢要咗依隻咯，幫佢要咗依隻，咁起碼得閒嘅時候佢可以睇佢噶嘛，即係當係自己噶嘛，都係當係保住啲胎，因為你俾咗人哋嗰啲，人哋唔會得閒俾你睇，又唔會得閒同你更新啦。喂，你唔好咁癲啦，冇人想睇你啊，人哋睇緊前面嗰隻㗎咋。炮仔仔幾時出咩啊？睇唔到，因為我擺咗落地下，要喺張床裏邊去望。炮仔仔幾時出關啊？出咩關啊？冇啊，有排啦，而家先2個月，係咪都要韞住佢？要似老豆溫柔性格幫你照顧同伴，真係可遇不可求。佢唔係啊，佢係咧好嘈啊！即係譬如咧，佢而家就可能唔知點解唔嘈啦。平時咧，我見到我就會嘈噶啦。咁我好似今朝起身返工啦，總之佢知道我起身咧，佢就開始嘈到我出門口噶啦。咁跟住夜晚又係會嘈咯，聽到聲就會嘈咯。
而家直播唔知點解唔嘈喎，佢望住啲，可能唔係冚住咯，望住啲貓咯。但係阿細 B 咧，佢隻耳仔有事啊嘛，我唔因為會傳染㗎，佢嗰啲耳仔毛病會傳染㗎。而家好咗好多啦，我估應該再滴多2日咯。佢洗咗耳仔啦已經，你睇下個衰樣，啱啱先洗完，你睇下個衰樣。屈住隻手瞓覺，你睇下個衰樣眼瞓啦又，你睇下佢大隻到，佢唔係啊！我覺得佢嗰隻槽咧係佢識鬼我咩？對得佢2日啫喎，之前我都唔係點探佢。唉，啱啱醒起我要探下炮仔添，好耐未見過佢。咁咧。因為我對得佢2日㗎咋，咁主人拎佢過嚟嘅時候咧，我都唔係屋企㗎，我直情俾咗條鎖匙佢㗎。咁佢拎佢過嚟嘅時候，咁跟住然之後，咁佢話佢走嘅時候都係咁叫㗎，因為佢驚啊應該。因為習慣咗有媽媽喺身邊啊嘛，又有爸爸喺身邊啊嘛，爸爸咪炮仔咯，跟住有主人喺度啊嘛，咁聞慣嗰陣味啊嘛，但係而家嚟咗呢度新地方，咩都唔識啊嘛，我覺得佢係驚咯。咁跟住第2日咧，我又無端端因為我要去其他鋪頭幫手咧，忙到即係好忙啦，根本理唔到佢啦。咁主人就幫我攞咗啲包裹啊，即係我之前買咗個沙盤俾佢，跟住買咗啲玩具俾啲貓啦。咁佢嚟幫我拆晒，然之後拎入嚟啦。咁跟住咧，我突然間嗰刻咧，我唔知佢主人嚟啦。咁我見到個直播咧，佢就喺度擒嚟擒去喺度叫喎，就唔知做咩啦。我以為啲貓喺度咩啦，跟住再睇翻個 cam 咧，原來見到主人喺度嚟喎，即係話咧，其實佢喺籠入邊咧，佢聞到主人嗰陣味，之前主人嗰陣味，咁所以咧佢就諗住叫個主人，所以我話佢叫咧係因為想叫翻啲熟悉嘅人啊，即係掛住以前屋企啊，所以佢唔係叫我啊。我想話俾你知，佢唔係叫我啊，佢係驚啊，唔習慣啊，佢喺呢度應該未習慣㗎，所以佢仍然都喺度會嗌咯。唉，真係睇唔到，越睇眼毛。阿媽有冇嘈住揾仔？冇喎。阿媽好搞笑喎，BB 我見佢直播瞓到啦，因為冇人喺度啦嘛。阿媽好搞笑，阿媽話咧，主人話阿媽咧，而家係完全唔理啲仔女噶啦，即係望都唔望噶啦。咁咧，佢話佢餵奶咧，佢都唔想餵噶啦，即係前排已經唔想餵奶噶啦。咁望都唔望佢，唔湊佢直情。咁跟住我就話咧，好似啲獅子老虎咁咧，你有冇聽過啲獅子老虎或者啲雀仔咁啊？啲 BB 咧長大嘅時候咧，由得佢跌倒啦，由得佢自己揾嘢食啦，即係要令佢自己去成長啊，唔好再依賴媽媽，大自然嗰個定律咯，好似，所以佢阿媽。所以而家仲有2隻豹女嘅，等緊人要。咁又咩？咁又好似冇揾嘅仔。好多文㗎，頭先你哋又唔喺度，而家我又唔想拎佢出嚟啦，見佢乖乖地。
叫佢乖乖地，我又唔想拎佢出嚟啦。佢有個位損咗，頭先我就在噴嘢，見到佢冇乜料到，仲未見唔見到？仲未生翻毛。嗰啲紋，佢嗰隻紋係咪依度啊？我唔記得佢話邊度啲特別啲嘅紋啊。總之我要呢啲紋變咗金色，我唔要黑色啊。唔知喺邊度啦，特別啲紋，但係佢啲紋呢係密過多過阿炮仔嘅，多過炮仔好多㗎。佢啲紋係，佢係好明顯呢，咁多隻裏邊啲毛啲紋係好深色嘅，即係你擺埋一齊你就會見到好深色咯，零零舍舍。佢之前食多三文魚加濕糧，諗到叫未啊？你哋幫手諗叫咩名啊？隻細 B 都未諗到叫咩名啦，更何況佢兩隻都未諗到叫咩名啊？你諗咗佢先啦。呢隻嘢咧就淨係成日咧中意黐住我瞓，你睇下幾大隻？睇唔睇到佢幾大隻？好似我大髀咁大隻，長過大髀啦已經。佢咧晚晚就黐住我瞓，好似咧啲男人攬住啲女人咁樣咧，要咁樣攬住咁樣搭住瞓㗎。而家有次仲搞笑啊，佢要擺喺我個膊頭度啊，要我攬實佢瞓啊。佢而家就係咁成日黐住啊！你都未見過啲仔咁嗲嘅，真係嘅。嗲到煩啊，係！即刻，我一大聲少少，就即刻坐起身。唔知啊，今日見到啲屎爛爛地啊，但係買咗雞嘅營養罐俾佢咯，食緊魚嘅營養罐，因為冇雞未買咯。被逼食魚咯，跟住今日落去唔想去食魚，買啲雞嘅營養罐咯。跟住啱啱又見到啲有少少爛屎，我唔知佢係食咗雞營養罐爛屎定咩？睇下睇入邊。阿細 B 嗰啲個耳仔咧開始好啊，滴咗幾日之後，滴咗好多日啦，應該有3、4日啦。滴咗3、4日，差唔多好翻，差唔多冇晒啲污糟嘢。未諗到啊！你哋快啲諗啊！上 B 咁大分，叫大隻 B。細 B 而家黐孖筋瞓覺，佢好攰。細 B 真係好大隻，細 B 叫癲喪，冇叫癲喪好耐啦，叫炮總已好搞笑喎。係啊，細 B 真係好攰，細 B 真係似係混種㗎。細 B 唔似係唐貓，細 B 似係混種。你睇下佢唔係全黑色㗎，睇唔睇？你見唔見到佢唔係全黑色毛嘅？你睇下佢唔係全黑色㗎，佢唔知中間插住啲銀色嘢㗎。你係咁喺度揈佢話我搞佢，心口好多毛噶啦而家，你睇下好多毛噶啦，佢話我搞佢啊，佢話我搞住佢啊，你睇下開始有啲啡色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佢啲紋啊？佢隻手仲多顏色啊，嗰隻手，但係佢唔畀我睇啊，你睇下，擰去嗰邊瞓得唔得？你擰去嗰邊瞓啦。
睇呢隻手啊，擰去嗰邊瞓先，係啦。睇呢隻手，呢隻手都有啡色㗎，見面都有啲啡色㗎。呢部電話睇得唔清楚啊，我遲啲整 send 相上去貼文嗰度啊，我影晒佢之前，見面都有啲啡色㗎，唔係黑色嚟㗎。係啊，好靚仔啊，話你有乖仔啊！依頭先洗耳仔有乖仔啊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叫佢哋睇翻重播，洗耳仔有冇嗌啦？嗌到得幾聲啫，咁啊係咪啊？真係好。你睇 A 聲啊，好搞笑㗎！而家嗌你咁啊，粉紅色鼻鼻啊，有啲金金咩？你見到金啊？叫佢帶多啲財過嚟啊！你睇下，嗱，呢度就有啲啡色，奇怪㗎，佢啲毛唔係全黑㗎，你真係以為全黑，好似變緊咁㗎啲顏色仲。不過佢未夠，嗱，佢中意咁樣咯，佢真係中意霸晒我咯。咁好在嗰兩隻唔係嗰兩隻自己瞓啫。阿花花同阿妹只中意自己瞓㗎嘛。阿花花耐唔耐先會過嚟揾我㗎啫嘛，拍屁屁睇下佢。佢而家每晚呢，咁戴咗頭罩咬唔到我個頭，找唔到我個頭啦。咁佢每晚呢都一定係瞓喺隔離㗎，黐實我㗎。所以我覺得佢好煩咯，因為我瞓唔到覺咯，佢逼住我，佢總之個枕頭呢度，佢就打橫瞓晒呢度，要黐實我嘅。係啊，話緊你啊，可唔可以自己瞓覺啊你？就係話緊你咯，唔好舐啦。四隻腳仔都係肉球，粉紅肉球嚟㗎，好難得㗎。你都唔知咩貓嚟㗎？你老母喺邊啊？俾翻你老母好唔好啊？嚇！塞翻落你老母個肚度啊！你老母喺邊啊？使唔使同你尋親啊？要唔要同你尋親啊？好順利搞。你講乜嘢啊？呢塊都差唔多好㗎啦。係仲有啲成日抹到啲污糟嘢咯，因為滴完耳水咧，係啦，影你啦，得啦，影咗啦，佢哋睇到㗎啦，開住咗個直播咁啊，睇到啦佢哋。你睇下仲要拍部手機啊，話你哋睇到佢未啊？睇到啦，你可愛樣啊嘛，睇到晒啦，佢哋個個都，佢哋會睇重播㗎啦，啲人嫌悶就會睇重播㗎啦。嗱，睇又咬啦，嗱，又咬啦，又咬啦，你睇下佢，你睇下咩啊？邊個嗌啊？係咯，有人嗌啊，有貓嗌啊。我瞓咗啦已經，冚住布唔瞓得噶喎，開住布先瞓得噶喎。佢好多紋㗎，你見到佢多過炮仔好多嘅。你睇下張相先，唔影有排都唔使影啦，眯埋眼啦，唔該。係咪衰咧？你嘈住佢啦，已經。你嘈住佢啦，佢醒咗啦，已經。一日都係你啦，係你啊，係咯，係你咯，咪就係你咯。你嘈住阿 B 瞓覺，冇搞啊你！有擘大眼啊，影唔到啊！咪咯，好嘈住佢瞓覺啦，你死開啦！
睇佢隻講乜，睇下佢哋講乜春，又咬。你今晚唔好再咬我個頭啊！嚇！睇到慘情要大喇叭，佢唔知幾 enjoy 大喇叭，因為大喇叭同唔大喇叭冇乜分別。係咯，何生都冇嚟睇佢。佢大喇叭都係咬，佢而家啊跳咗上我個膊頭度啊，跟住攬住我個頭，諗住又咬啦。唉，總之佢好煩嘅而家，我都唔知佢點解成日咬我個頭喎要。所以你話佢大喇叭好慘，我唔覺得佢好慘喎，佢都係做到佢想做嘅嘢喎。佢唔大喇叭仲慘啊！佢啲毛咧係咁攣住我頭咧，攣住我條頸啊頭，佢要我攬住佢攬實佢啊，掂到佢佢先瞓覺㗎，好衰㗎佢。有時唔知會唔會同細啲爭嘅，啊 B B 使唔使跟嫲嫲會適合你？唔使啦。咩蛋撻、紅撻，仲有咩啊？鬆餅，唔好搞啦！頭先我飄咗一個念頭，諗住叫嘟嘟風，啲人咪好中意嘅。我有個朋友咧開酒店，開貓酒店㗎。咁咧佢就出領養咧，諗住吸引啲人咧，佢就嗌咗一隻。佢咁啱嘢係有一隻豹成年豹咧，俾人棄養，跟住佢就幫佢揾屋企咧，佢就改咗個明星名叫單立文。我咪又要改下個明星名，劉德華。應該唔會咯，唔會爭寵。通常咧仔唔會嗲㗎，女先會嗲㗎。影你瞓覺好嘛？影你瞓覺咁中意叫人哋影你，就咁樣影你瞓覺，唔喐好冇？但係你要唔喐喎，先得喎。喂，嗰隻影唔到佢瞓覺啊頂！嗰隻佢咁樣瞓咗啦，已經。你睇下，有啲紋幾密麻麻。嗰個唔知點解搲死咗，頭先噴咗嘢，但係快啲生翻嚟。佢唔知邊度有個轉，話佢得意啲紋。花妹妹瞓咗，阿妹喺度咯。阿花你落嚟啊！好唔好啊？係啊，你落嚟呢度。烏咗一聲阿花，你落嚟呢度嚇？落嚟呢度啊！佢唔落啊，又要我行過去，好煩啊！唉，好高啊！佢喺嗰啲地方。你睇又跳咗落去唔知邊度啦！你過嚟啦，佢哋想睇你啊！你過嚟啊！唉，落咗地下啦！即刻，佢真係識聽喎。嗱，行過隻肥花，都唔關事㗎。平時我啱啱先返嚟，都唔關事。0030，平時我啱啱先返嚟嘅咋，睇唔睇到啲紋啊 ？B 啊，你可唔可以擰返過嚟畀我影啊？嗰陣時豹仔都冇咁多花紋，
唔得，我要擺翻上嚟啊！好攰啊！哇，點解咁嘅？咁樣得唔得啊？等陣先，咁樣得唔得啊？佢個手臂又係啊，唔知有乜鳩魚圈啊！自己畫落去啦，咁中意啲圓圈。我畀你睇張相，我今日揾出嚟，睇下先。嗱，佢係咁嘅樣啦。而家呢隻仔係咁嘅樣。炮仔嗰陣時係咁嘅樣，似唔似啊？嗰陣時炮仔咁嘅樣，差唔多歲數嘅時候。睇我揾下，揾唔揾到啊？炮仔嗰陣時啲紋先，幾千張相嗰陣時影得幾多啊？等陣先，2024年9月啊，係咪啊？炮仔嗰陣時啲紋，有冇啲大隻少少？2個月應該11月咁上下嘅時候。食乜嘢啊？我花而家先食嘢。呢排佢哋都食剩嗰啲糧。同埋好淺色㗎，嗰陣時啊，炮仔嗰啲紋係冇咁深色㗎。揾到啦，冇咁深色㗎，好淺色㗎，又好似差唔多密密麻麻咁樣。呢個應該大隻啲，3個月㗎啦，11月22號，11月22號2個月零10幾日咯，大佢少少咯嗰陣時。咁跟住咧，俾2隻女嚟睇，又知道咧，佢幾咁深色啊！影片喎，呢個係剩翻嗰2隻女。喂！